該晒 Joyce。我都係啱啱聽到咁多嘢嘅啫，因為我哋之前就冇乜點用 AWS 嘅，但係我哋發現我哋公司嚟緊嘅發展咧，都要一個好 scale up 嘅一個 cloud 平台啦。咁所以 AWS 都係一個將來我哋嘅 SaaS 平台嘅一個比較重要嘅一個 platform 啦。首先嚟講就我會有一個大概20分鐘嘅 speech 嘅，咁我諗大家都可能會比較陌生啦。咁 SKG 係做咩咧？咁其實 SKG 都係一個2年，即係 set up 咗2年嘅一間公司。咁其實呢間公司嘅背景咧就唔係得2年咁短嘅。咁其實我哋講一講啦。咁公司本身下面有一間叫 SmartMinds 嘅公司咧，其實做緊物流管理系統嘅，比較集中係做 last mile 嘅。例如香港嘅富臨啦，香港嘅 Starbucks 啦 ，Starbucks 嘅 app 係用緊我哋套系統啦。另外泰國嘅 Minor Food 啦，佢哋用緊我哋套系統嚟管理佢過千位車手啦。咁另外越南嘅 Pizza Hut 啦，全部都用緊我哋套系統去做緊佢哋外賣配送。咁亦有一啲商家用緊我哋做緊一啲叫點對點嘅 management 嘅。咁包括我哋係播緊唔同嘅 last mile platform 啦，包括 Lalamove 啦、GoGoVan 啦、Grab 啦，香港嘅 Foodpanda 嘅車手啦，都係用緊我哋套系統去駁穿嘅。咁所以我哋個系統可以話係一個幫佢哋容易啲去管理佢哋嘅 last mile 嘅。咁包括即係啱啱講嘅駁通一啲叫 3PL 啦，亦會有一啲叫做揾一啲叫做市場嘅 freelancer 去做一個叫 last mile 啦。咁其實我哋套系統係幫一啲商家係做一個叫做輕資產管理。咁當然啦，我哋上年有幸啦，我哋喺8月份咧都併購咗2間公司。咁點解咧？因為我哋發現喺市場裏面咧，有一啲比較 synergy 大嘅公司咧，套用到系統咧，其實可以將間公司行得更快嘅。咁所以我哋喺上年嘅8月份咧，就併購咗2間公司啦。第一間就叫 Times Express 啦，就香港嗰邊就比較多係 B to B 同 B to C 嘅。佢哋係做緊一個叫做物流管理，有fulfillment啦，有埋 last mile 嘅。咁我哋都喺8月份收咗佢哋啦，咁合併做啦。咁另外都有一個比較，我諗都有好多人用嘅就係多寶網啦，就係一啲叫做集運。咁好多人用多寶咧，就可能幾年前啊，可能買家私啊，或者嗰陣時都未去到免運費，或者有啲好重型嘅一啲貨需要由內地運嚟香港啦。咁其實呢個貨運咧，個集運咧，咁其實多寶網同樂圖網咧都係我哋嘅其中一個合併嘅公司嚟。咁呢2間都喺上年8月份，我哋做咗個合併啦。咁所以而家 SKG 唔係純粹一個體系啦，唔係一個純粹 SmartMinds 啦。咁都有唔同嘅一啲 solution 喺裏面嘅。咁但係 overall 嚟講咧，我哋係 label 咗自己係一個叫 Cloud Logistics。我哋盡量都係可以用到系統啦、SaaS 去管理啦，去令到我哋唔需要去投入更多嘅資源啦。咁當然我哋講嗰個就係講緊可能用好多第三方啊，或者用好多 partner 嘅數據去 provide 成套 solution 俾啲客咯。咁所以嚟緊你應該會見到 SKG 會仲有好多嘅 development 啦、合併啦、併購啦。我都希望俾大家知道，2026年係 SKG 嘅一個好大嘅一個好大嘅 milestone。咁嚟緊都陸續希望啦，第1季、第2季都陸續好多新聞出嚟㗎啦。咁我哋都希望我哋公司就唔係純粹好 focus 喺香港嘅，我哋都希望喺東南亞啦、歐美嘅市場咧做更多嘅併購啦。咁都希望將來你會喺更多新聞度見到 SKG 哇已經做咗咁多市場啊，有咁多數據嘅。我希望大家多啲留意我哋啦。當然啱啱講話，我哋係一間公司，咁究竟係3間公司係有啲乜嘢數據同埋 background 咧？咁我哋係做咗24年嘅，咁當然係講緊某一間公司 Times Express 咧做咗24年嘅，但係我哋個系統都做咗10年㗎啦。咁所以咧，啱啱講嗰個 SKG 雖然 set up 咗2年至3年左右啦，咁其實我哋背後團隊啦、經驗啦、數據已經係一個好 proven 㗎，包括24年嘅經驗啦。咁另外有10年嘅Global Consolidation Service 啦，咁另外 SaaS 嗰方面啱啱都講啦，我哋呢10年其實都係不斷 serve 唔同嘅客啦，咁所以都有一個比較，當全世界都係講緊外賣點樣 freelancer， 我哋嗰時已經有一套 SaaS 系統去 provide 俾唔同嘅呢個餐飲業嘅。咁你見到我哋9年啦，咁另外市場裏面咧，我哋又唔係純粹 focus 香港嘅，我哋都 focus 緊8個地方啦。
咁另外每一個月嘅訂單，我哋其實 cover 緊超過50萬嘅。咁當然50萬嘅訂單唔係好多，但係對我哋嚟講咧係 scale up 會越嚟越快嘅，因為我哋啱啱講會做啲唔同嘅併購啦、合作啦。咁嚟緊我哋都有啲再新嘅 development 咧，我哋希望係數據層面咧可以反10倍至20倍左右嘅。咁另外B to C 咧就講緊我哋 serve 緊幾多 customer 啦。咁其實呢個都係講緊超過，其實呢個數咧我諗係比較保守。我哋其實超過50萬嘅用戶係 independent 嘅用戶係用緊我哋個 service 嘅。呢個我諗呢10年嚟緊嗰10年，我哋都睇緊嗰個 e-commerce 個 market size 啦。點解咧？我都同緊啲 partner 傾啦，拼多多啊、Amazon 啊，就算香港 HKTV Mall 啊、京東啊，其實開始唔係集中係 local 嘅啦，開始都做緊。我諗大家喺香港都會面對啦，免郵啊、京東啊、拼多多買2蚊都可以免郵送到你屋企嘅。即係我諗呢個位咧，就係令到啲人會覺得，哇 ！e-commerce cross border 已經唔係一個障礙嚟嘅。咁所以我哋都睇緊，呢個市場咧其實係比我心目中咧會行得更快。只要啲 player 繼續 push， 繼續有好多唔同嘅 service。不過咁當然啦，對我嚟講有好有唔好啦。唔好嘅地方就係香港零售業係好難做嘅啦。因為當我一上網一 search 一個 listing， 好多產品有，仲要包郵去到你屋企。當然時效就可能4日5日，將來會唔會係由2日3日變2日，2日變1日？呢個位就係我講緊係零售業比較難做，咁所以呢個位係有危有機啦。咁當然有好多集團就開始會轉型啦，例如富臨嗰啲開始玩多啲嘢啦，做啲 cross border 啦。咁其實呢啲位就我講緊係 cross border e-commerce 喺市場裡面咧，我睇緊係會開始再快啲，因為已經唔係一個後生仔用到一個平台。已經係去到全啱啊 George 都講啦，70% 嘅人係做過 e-commerce 嘅，即係 cross-border e-commerce 嘅原因係因為已經開始去到好便利，包括 e-wallet 好便利啦，包括 logistics 好便利啦，包括係啱啱個貨物啊，所有嘢都好便利啦。咁我都會睇見嚟嘅呢個市場咧，唔單都唔係10% 咁增長嘅，最主要係睇緊嚟緊個趨勢，我都睇緊會有一個高速嘅增長啦。咁當然我哋 SKG 而家做緊啲乜嘢咧？我可以分2個板塊嘅。第一個板塊就係 cross border 啦。咁其實 cross border 我哋坦白我哋冇自己飛機，我哋冇自己倉，亦冇當地嘅一啲車隊，但係我哋係會有系統，會駁通唔同嘅 player 嘅，包括飛機船嗰啲。咁其實有好多貨代啊，有好多機位啊。咁其實我哋會拎佢數據啦，去做一啲叫做 bidding 啦，俾商家。因為對商家嚟講，只會一個問題嘅啫，最平、最快。有乜嘢方法？我有批貨由韓國去香港，韓國去越南或者最近嘅貿易戰，我係要 skip 走咗某個地方嘅，我要直飛嘅。有咩方法要做到嘅？咁當然佢哋會問你個問題就係：喂，我又要快定慢啦？慢就唔同方法啦，價錢啦，或者中間個風險啦。咁其實好多嘢我哋都唔會話係自己 own 嘅。咁所以我哋都係有個平台咧，嚟緊會有個 development 咧。我一會講我哋今次係一個合作形式嘅 development 嚟嘅，咁都會令到所有商家咧見到咁繁複啦 ，consolidation hub 啦、warehouse 啦、唔同嘅 forwarding 啦，另外去到 local hub 啦、去到 last mile 啦。其實呢一個就係講緊成個物流嘅，中間仲要有一個叫做 custom carrying 啦。咁其實成個範疇咧，其實每一個客咧係唔會理嘅，嗰隻知道幾多錢去到幾多錢幾耐會去到個 customer 度。咁但係對好多物流方咧，其實會面對每一 part 其實好多 manual 喎。例如今日有 carry 喺度啦，有 freight 喺度啦，但係佢都知道喂，呢啲係好難做嘅，尤其是 last mile 呢個係好難管理嘅，因為單多單少，管理人 quality 全部都係要好多人力物力去控制。咁所以呢個位都係我哋將來希望可以喺 last mile 嗰方面去幫手啦。咁所以你見到 SKG 喺成個 logistics chain 度，我哋都會 play 一個比較重要嘅角色，去令到成個操作可以自動化，或者應用到更多數據 AI 去做一個分析。希望呢個位可以將成個 e-commerce 嚟到做到更加簡化啲啦。咁當然啦，呢一個係
我啱啱都講話，我哋做好多外賣啊，咁其實咩 coffee 啊，咁其實我哋都睇見 SKG 除咗 cross-border 之外咧，我都做好強咧，就係講緊由鋪頭倉啦、鋪頭啦，去到店，再去到 customer 度咧，其實我哋都有一套完善嘅系統去俾商家去用嘅。即係例如Starbucks 點樣用我哋咧？係因為佢哋都發現自己個 CRM 做得強，佢希望送到咖啡，亦會用 Kita， 亦會用 Foodpanda。點解用我哋套系統咧？佢係覺得有啲 customer 其實好直接，佢淨係想 order 杯咖啡嘅啫，咁會唔會係直接用到自己嘅分數啦？咁所以我哋 integrate 落去咧，就幫佢由每間鋪頭啦，去到駁住唔同嘅 Foodpanda 嘅車手去做 last mile delivery 啦。咁所以成套系統咧，我哋係幫手去做分區分單、時效管理，去到end customer 嘅手上面。咁當然香港嘅車手就會用緊 Foodpanda 啦。咁但係我哋泰國嘅客咧，佢哋自己 own 咗最新嘅數字，應該4000個車手，有 full time 有 part time。其實佢哋係拎住我哋嘅 app 就有一個客，即係自己個客啦，就話你落單嘅，我係派單落去，然後個司機就會拎住個 app 去做自己嘅訂單嘅管理。咁所以呢啲位都係我講緊成套系統咧，係幫佢智能化。咁當然對客嚟講，佢哋 keep 住用，例如 Minor Food， 我哋應該係第6年 serve 佢哋。佢哋用我哋咧，其實最主要個位就係佢哋都發現自己集團係需要一套 solution 去減輕成本啦。所以佢用我哋系統之後咧，佢哋包括 CS 啦減咗一半。其實都係一個好慘嘅事實嚟。用咗系統之後咧，其實好多 manpower 可以減，即係包括管理人啦、管理訂單啦。咁所以我哋幫咗佢之後咧，其實佢哋個 CS 咧減咗超過一半人 ，operation 嘅人咧都減咗一半。咁有好多已經去到系統化。咁呢個位都當然對佢嚟講係生意啦、時效啦，更加會提升啦。咁啱啱都講話我哋做 cross-border， 我哋有乜嘢數據客戶或者有乜嘢partner 嘅支持啦。咁其實最近嘅 MOU 都已經 announce 咗㗎啦。咁我哋同 KEC 有一個合作，咁就嚟緊一齊去共同去 develop 一個係應該2個新產品添啊。一個就叫 Forwarder， 我諗好字面咁講啦，例如飛機啊、船啊或者陸運，究竟會唔會俾多個 solution 嗰班客去自己揀一個最好嘅方法咧？咁呢個位就係我哋會 provide 一個系統俾啲 Forwarder 或者客戶去選擇啦。第二就 K-Couple 個 concept 就係 last mile 啦，因為我哋講緊可能我當 China 去西班牙其實好多城市，每個城市可能有啲細區，咁你要真係去做 last mile， 其實係面對咩問題咧？就係管理當地一個最細嘅團隊。但係假如冇一個系統嘅話咧，就變咗好多 manpower 去管。可能話西班牙嘅 Barcelona 後面有可能要揾一個車隊，個車隊點去管理咧？咁其實呢啲位就係講緊SKG 嘅專長啦，亦會係 KEC 嘅痛點啦，就係點樣可以令到好多嘢可以輕資產啦，管理得更加完善啦。咁所以我哋而家個合作咧，希望係將成個路段某啲路段做翻 SaaS， 令到咧佢可以減輕好多成本啦，同埋唔需要揾一啲叫中介人，因為用 SaaS 嘅好處咧係直接駁到去最後個 vendor 度，唔需要中間我要揾啲十仔啊，再去做一啲再做一啲 forward 嘅方法啦。咁你見到我哋希望會做到幾樣嘢啦。第一AI 啦，會 support 到成個 SaaS 嘅操作啦。點樣用 AI 咧？因為數據好多嘅，我哋每一個數據都俾個 customer 去揀咧，其實係 run 唔掂嘅。咁我哋都會用一啲嘅 AI 去 run。啱啱都講啦 machine learning 啦，佢希望做到一個最靚嘅 path for 你嘅 service 啦。咁另外時效啦、成本啦。另外成個 operation 嘅操作啦，都係希望喺成個 SaaS 管理嗰方面嘅成個合作，我哋希望係幫 KEC 一齊達到嘅。咁所以呢個合作咧係唔單止講緊香港嘅，我哋同 KEC 合作，希望將我哋套 concept 可以 scale up 到唔單止 China 啦，佢哋最強嘅係歐美啦。咁其實我哋今日 Kelvin 都係負責歐美市場嘅，咁我覺得就係可以講多少少。KEC 嗰方面係需要啲乜嘢咧？咁我都希望可以將來即係仲有更多嘅產品會出嚟啦。咁所以呢個都係我哋嚟緊都比較
多嘅一啲 announcement 喺呢方面嘅。咁當然啦，我哋叫自己叫 Cloud Logistics 啦。咁其實有好幾方面咧，我哋都希望會達到，或者喺市場裏面有個認知，亦希望做到。我唔敢講話去做到 number one，但係我哋希望咧公司嗰個 target 咧係會做到 top tier 嘅 solutions plus 一啲叫做 logistics 成個 infrastructure 嘅。咁我哋有幾個樣嘢，我哋都嚟緊會投入啦 ，automation 啦，因為成個業務我哋希望 provide 到個 automation 俾客啦，俾唔同嘅商家啦 ，AI 啦，因為 AI 而家呢刻即係坦白喺前後後 AI 已經係一個好 key 嘅一個 features 嘅啦。咁所以我哋都係有一個 AI 嘅 concept， 而家就 run 緊嘅，希望可以 apply 到落去嗰幾個產品度。咁後面就坦白都係希望將成個 ecosystem 駁通啦，例如我哋嘅 SaaS， 希望可以將來套落去 KC 啊，或者火星可能話將來 Alpha 啊，或者將來有啲唔同嘅客戶可以俾我哋真正應用到我哋嘅產品咯。大概今日就比較短嘅分享啦。咁其實 SKG 大概俾你知道，即係今年2026年咧，我哋都會繼續喺香港邊發展啦。咁同埋都會有啲併購嘅，即係我哋自己都有個 milestone 會，我哋係咪應該要併購多啲同一個 ecosystem 嘅公司？第二就係我哋 IT 嘅發展咧，我哋會繼續深化嘅，希望可以再行得快啲。咁同埋市場。我哋就唔係話好滿足喺香港嘅，唔係話香港唔得，只係我覺得呢個 service 係全世界都需要嘅，我哋係想盡快去 roll 嘅。咁所以我希望嚟緊將來你會見到更多 SKG 嘅發展。咁今次會係第一次 event 啦，咁都講話可能今次係叫試下啦，或者我哋即係揾翻啲 partner 過嚟傾下偈。咁其實嚟緊我哋會陸續喺唔同地方度會有 event 有 PR 啦。咁嚟緊都希望會有啲更大嘅新聞俾大家知啦。咁其實PR 都出咗㗎啦，即係我都希望會盡快可以去做到一個美國上市嘅地位嘅。咁我哋都希望逐步行到去呢個 milestone 度啦。咁都希望大家繼續可能支持我哋而家嘅所有 partner 啦。咁都再次多謝，因為今日我哋都比較趕，所以就啲 guest 啲 audience 唔係好多，咁但係我哋其實 expectation 咧係將成個 archive 會播翻落去網上，咁所以對我嚟講嚟唔嚟最主要咧，將來會睇翻我哋嘅片，知道公司做緊乜嘢。好嚟緊會介紹翻，啱啱都介紹咗啦個 speaker 嘅 profile 啦。咁其實呢一 round 咧就會有一個第一個 panel discussion 嘅，咁我諗俾翻啲 guest 可以講翻大家即係專長嘅嘢啦，或者大家都有啲問題可以隨便問啦。咁今日都邀請咗阿 Ben 啦，阿 Ben 會做呢一個 panel 嘅一個 moderator 啦，咁就可以guide住大家去做問題啦。咁今次個 panel discussion 就會有我啦，我就代表 SKG 啊，代表 solutions 上面啦。咁阿 Carl Chan 咧就會負責，即係我哋講多少少係投資啊、基金層面啦。阿 Kelvin 就啱啱講話 KC 係一個咁大嘅公司，咁究竟有咩發展或者有啲咩分享啦？咁另外 Karen 就代表富林，佢有啲 international 嘅業務，咁可能再分享下啦。咁最後就阿 Ben 嗰邊都會分享下佢自己嘅一啲零售嘅經驗嘅。咁我交翻個咪俾 moderator 阿 Ben 啦，唔該晒 Ben。